收聲啊！你班出在做咩咁做啊？哎呀，弊啦，點解會咁嘅？菲利要小心啊！菲利，快啲，快啲啊！荊棘滿途嘅樹林，會係佢嘅墳墓。來啲，請聽我嘅吩咐，將國王嘅堡壘夷為平地。你想贏我冇咁容易，你試下我啲厲害啦！快啲過嚟呢邊啦！智慧之劍發揮威力，邪魔死咗就會天下太平噶啦！